如果你嘅資產係1000萬以下，你就可以劃走噶啦。如果你嘅資產係超過1000萬嘅話，請你留意下呢條片。呢個係中山石岐一個非常之高檔嘅純別墅小區。咁我哋而家呢一套房咧，大概係450幾方，樓高4層，每一層咧多個建築用料咧都係非常之紮實嘅。又都係呢啲花崗岩啊、大理石咁樣啊。咁我哋而家順住樓梯咧，咁我哋就入去房間入邊睇睇佢。嗱，而家呢個房間裏邊咧，我哋睇到咧就非常之豪華，啲大理石嗱，呢啲都係成塊嘅大理石喺度。呢邊係玄關，跟住呢個咧就非常之霸氣嘅一個中空大廳，目測咧大概有6-7米咁高嘅。巨大嘅水晶吊燈喺度，喺呢個咁霸氣嘅大廳，如果你會客嘅話咧，咩 face 都有。而家可以睇睇旁邊呢度啊，全部都係嗰啲好豪華嘅大理石喺度，成個客廳都係用大理石咁樣包圍而成。呢個房咧就一共有10間房嘅，咁如果你係3代同堂啊、4代同堂啊，就非常之啱啊。樓上樓下一共有4層樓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飯廳，再加埋一個吧台咁樣啦。咁有啲酒櫃，有啲收藏櫃咁。廚房呢邊咧就亦都好大嘅，咁你哋喺度煮飯咧，嗰個感覺咧就好開揚啊！而因為嗰個別墅個面積夠大，所以咧非常之通風。咁我哋而家上去上面嗰層睇睇，佢每一層咧嗰個睇得出個業主當年都係好抌本嘅。你睇下嗰啲大理石咁樣即係有種貴氣嘅感覺。目前呢個屋嚟講咧，嗰個裝修嘅程度，如果你叫我打分嘅話，10分滿分嘅話咧，而家應該大概有8.5分啫嘛。咁美中不足就係咩咧？佢就冇電梯，但係咧亦都有個好消息，就係佢預留咗個電梯井俾你。你要裝電梯嘅話，隨時可以裝電梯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就係別墅嘅第3層喺度。別墅嘅第3層咧，佢就安排咗2間房，咁有個對住呢個中空大廳嗰度。目前嚟講咧，響石岐區純別墅小區或者係純自建房嘅小區嚟講咧，呢個小區嚟講，基本上都係千萬起步嘅。咁所以講啊，你嘅鄰居咧，基本上都係非富則貴。我哋頂樓呢度咧就有4間房，1、2、3、4咁樣嘅。頂樓有4間房，3樓咧就有2間房，跟住咧就係1樓咧就有1間房。地下嗰度咧又有3間房，一共咧就10間房。咁成個小區咧有一共134個地塊。我哋睇睇外邊，響目光所及咧，其實每一棟佢嘅風格都唔一樣嘅，因為唔係同一個發展商起出嚟嘅。好似我哋而家對面前面嗰度咧，就有一個空置嘅地塊喺度。只要你將嗰個地塊買落嚟咧，你自己就可以按照你嘅喜好、你嘅要求，請唔同嘅設計師嚟設計唔同風格嘅房。所以喺呢個小區入邊咧，有中式嘅，有西式嘅，有中西混合嘅咁樣。咁佢嘅位置咧就屬於石岐區咁佢就享受石岐嘅配套，但係交通非常之便利。咁我哋喺個小區門口嗰度咧，就對住我哋嘅母親河岐江喺度嘅。晚上嚟講咧，我哋就可以去濱江公園嗰度行下，一河兩岸嘅風景咧就非常之靚。對面就係石岐總部經濟區咁樣，咁所以個位置就非常之優越。我哋而家去到北外環咧，都係幾分鐘嘅路程。透過北外環咧，我哋就可以去到長江路嗰邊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交通係極其便利嘅。咁喺學校嗰度咧，小學咧就係鄭怡小學。中學咧就係石岐中學咁樣，咁響城區嚟講，亦都係一個比較唔錯嘅學校。無論係居住或者係小朋友嘅教育或者係交通嘅區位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我哋呢度距離山姆超市咧係大概係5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市場距離呢度咧亦都係幾分鐘嘅，去商圈啊，去市場啊，生活嘅配套滿足到你嘅需求嘅。因為呢一套咧就大概就400幾500個方，咁佢嗰個售價咧就1100幾萬，
咁樣，但係其實亦都係物有所值嘅，因為佢不單止有天有地，仲有自己嘅私家嘅地塊，係獨立24小時咁樣管理嘅一個純別墅或者係純自建房咁嘅小區喺度。你嘅鄰居大多數都係本地人，亦都係非富則貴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係適合一啲改善型嘅，或者係幾代同堂嘅一個大家族嘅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。如果你係有興趣嘅，歡迎你聯繫我，帶你嚟實地感受一下。